如果覺得啲筋緊，哇，發覺拉筋又好困難，有啲乜嘢其他方法可以處理呢？喂，大家好啊！又係我 Cast 簡高明啊！喺我武術咧同埋跳舞咧，再加上拉筋方面咧，已經有10幾20年嘅經驗啦。好多同學仔同我講啊，喂，如果我啲筋緊啊，發覺拉筋，哇，拉一拉都痛喎，有冇一啲其他嘅方法去舒緩呢？其實係有嘅。其實一啲好簡單咧，好似武術嘅踢腳咧，只要我哋放鬆隻腳咧，跟翻住我哋經絡嗰個方法去運行，同時間咧放鬆將隻腳去踢上去咧，其實亦都可以好順利咧，將我哋嘅筋腱啊同埋我哋嘅筋骨咧，可以將佢舒緩之餘咧，亦都可以將佢放鬆，提升到個柔韌度喎。咁所以咧，今日嘅短片咧，會同大家介紹點樣去做一個踢腳，幫我哋嘅筋腱咧同埋我哋嘅筋骨咧，更加去提升個柔韌度喎。好，事不宜遲啦，我哋一齊去片。好，咁我哋第一個動作，我哋就係叫做直踢。咁首先可以用一隻手扶住個凳背，以保持平衡，亦都可以咧用隻手撳住埲牆都可以嘅。咁留意踢嘅時候，腳趾嘅方向係指向天空。咁個目的就係要伸展我哋嘅小腿。如果我哋放鬆我哋嘅腳腕嘅話，亦都咧可以大大影響伸展嘅效果嘅。然之後，我哋開始慢慢單腳前後咁樣擺動我哋嘅腿部。踢嘅時候，留意我哋嘅盤骨要保持穩定，唔好左右搖擺。當開始習慣咗呢個動作嘅時候，我哋可以慢慢增加佢嘅力度，向上踢多少少。期間只需要保持正常嘅呼吸，感受到小腿以至我哋去到大腿有拉扯嘅感覺，咁已經係足夠啦。呢個動作係可以有效咁樣放鬆我哋大腿同埋小腿嘅肌肉同埋筋膜，放鬆整個腿部後面嘅組織。如果有膝頭哥或者低腰痛嘅話，係非常之有幫助嘅。做得非常之好，咁我哋嚟緊下一個動作就係叫做後踢，同頭先嘅動作係相反嘅。同樣地，我哋一隻手扶住個凳 pan 或者可以撳住幅牆，咁我哋先輕輕向前咁樣搖擺下隻腳。咁當我哋向後嘅時候，我哋小腿輕輕向後面勾起，咁樣去踢起。咁喺呢個時候個幅度唔需要去得太盡住嘅。當我哋去到一定程度，慢慢開始習慣咗個力度，可以輕輕再加大佢，同時間輕輕將個小腿向後勾起嘅力度再加大佢。喺呢個時候，慢慢會感覺到拉扯嘅力度會去到嗰個腰部嘅。當我哋向後踢嘅時候，慢慢會感覺大腿嘅前方會有拉扯嘅感覺，已經係足夠噶啦。咁記住呢個動作係有效，可以放鬆我哋大腿前方嘅肌肉同埋筋膜。喺經絡學嚟講，呢個係屬於我哋嘅胃經。當我哋嘅大腿前方嘅肌肉同埋筋膜，以至我哋嘅胃經放鬆咗嘅時候，係可以有效舒緩我哋嘅膝頭哥關節痛同埋我哋腰痛嘅情況嘅。好，嚟緊下一個動作，我哋就係叫做呢個側踢。咁同樣地啦，單手扶住我哋嘅凳 pan 或者撳住幅牆啦。咁其中一隻腳呢，盡可能呢就嘗試將個腳趾指向外邊。咁腳趾當我哋勾起嘅時候呢，咁記住用慢嘅速度向另外一邊向上踢。踢完之後，咁我哋亦都係交叉腳咁樣放返喺一個準備嘅位置，方便我哋再踢下一腳。咁亦都留意呢，喺呢個時候嘅身體嘅軀幹部分呢，我哋要保持平穩。記住，我哋要企穩個人，就唔好東歪西扯啦。如果唔係，拉扯唔到我哋大髀嘅內側。咁做嘅時候呢，咁記住呢個幅度細，慢慢做幾次先。咁當我哋呢習慣咗嘅動作呢，再慢慢向上踢，越踢越高。同時間
亦都保持翻正常嘅呼吸，亦都可以踢嘅時候呼氣。我哋重複大概做10到15次左右。咁喺呢個動作，我哋可以拉扯我哋嘅大髀內側，亦都可以拉扯我哋內收肌群，有效咁打開我哋嘅內胯。當我哋內側嘅肌肉筋膜同埋胯位打開嘅時候，我哋嘅身體血氣就會運行得更加好。同時間亦都可以對我哋內側嘅膝頭哥痛，又或者我哋內胯過緊嘅情況引致嘅腰痛係非常之有幫助嘅。好，大家做得非常之好啊！嘉許一下大家先。咁如果覺得頭先嗰條短片咧幫到大家咧，記得 click 下面個 like、share 同埋 subscribe 啦。咁今次嘅短片咧只係一個上集嘅啫喎。頭先咧我哋一啲踢腳咧就拉到我哋嘅經絡啦。原來有其他踢腳嘅方法咧係可以啟動同埋打開我哋嘅髖關節。如果大家有大髀內側痛啊緊嘅情況咧，記得要留意我哋下一集嘅影片啊！下一集再見 ，thank you。好，大家覺得以上呢條影片幫唔幫到你呢？咁如果幫到呢，記得好緊要呢，就係 click 下面個 like、share 同埋 subscribe， 等更加多人呢可以睇到呢個影片呢，更加多人可以受惠啊嘛。咁如果覺得呢有啲乜嘢唔同嘅痛症呢，好緊要啦嚇，腰酸背痛啊，任何嘅問題呢，歡迎大家喺下面留個言，等我可以知道啦，將來會拍更加多唔同嘅影片呢，可以幫助到更加多嘅人嘅。更加重要呢。嚟緊，我哋下面咧睇住呢個 link 就係我哋嘅線上課堂。如果想學更加多唔同點樣去處理腰酸背痛啊，或者唔同痛症嘅情況咧，透過拉筋令到自己咧可以身體更加健康，做到養生嘅效果咧，就記得參與我哋嘅線上課堂啦。到時我哋喺線上課堂再見大家，多謝各位。